自從咧有咗 MCP 之後咧，我個 AI 咧終於識得幫我做嘢啦。大家好啊，我係 Annie 啊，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咁大家咧用開嘅 ChatGPT 啦、Grok 啦等等嘅工具咧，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咧佢淨係得把口咧，俾好多建議你啦，但係咧就要你自己咧 copy and paste 啦，或者係咧俾好多資料佢啦，好似咧唔係真係好幫得手嘅。但係 MCP 嘅出現咧，就係令到你嘅 AI 咧真正識得咧落手幫你工作嘅。大家咧都有機會咧聽過 MCP 呢一個字嘅，可能咧你都唔係好知係咩嚟㗎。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乜嘢 MCP 啦，同埋如果冇 programming 嘅底子，我又點樣用到呢？我更加咧會教大家咧點樣叫 AI 啊去幫你裝任何嘅 MCP 嘅喺你嘅電腦入邊，唔再需要你自己研究咧嗰啲好複雜嘅安裝文件㗎。我亦都會咧介紹幾款我覺得幾好用嘅 MCP server 俾大家嘅。如果你哋都對呢方面有興趣咧，咁就要睇埋落去。大家好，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呢個頻道。我哋會定期為你分享最新嘅 AI 資訊啦、AI 工具啦，同埋點樣運用 AI 去提升工作效率，等大家都可以更輕鬆去用 AI 揾錢嘅。如果你都對以上題目有興趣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仲可以加入我哋嘅獨家群組，領取免費嘅 AI 課堂同埋獨家嘅 AI 知識分享添。MCP 咧就係 Model Context Protocol 嘅簡寫啦，由 Anthropic 咧係2024年11月25號咧正式推出嘅。簡啲嚟講咧，佢就係一個工具嘅連接器啦，就好似電腦嘅 USB-C 咁樣，就幫你咧將 AI 模型咧連接入去咧你電腦裡面嘅唔同嘅工具嘅，令佢咧可以落手咧去幫你做一啲咧平時處理唔到嘅工作㗎。例如咧，幫你覆唔同語言嘅 WhatsApp message 啦，咁或者係咧幫你打開網站咧，去任何嘅網頁嗰度做搜尋啦，或者係測試一啲按鈕嘅，甚至乎咧而家咧係可以幫你填埋 form 嘅，咁幫你咧整理你電腦入邊嘅檔案啦，GitHub 裡面管理你嘅代碼啦，甚至乎咧有人咧係用 MCP 咧幫佢喺 Blender 嗰度做一啲 3D 嘅模型嘅，而且咧佢亦都可以變成你 marketing 嘅助手嘅。不過咧我自己最初研究 MCP 嘅時候咧，因為完全冇 programming 底子啊，我真係覺得好難明究竟點樣安裝同埋點樣用嘅。首先咧 MCP 咧就要有一個 client 客戶端啦，意思咧就係你用咩工具咧去用呢啲 MCP 嘅，入邊咧就首先咧要有一個 AI 咧去做一個主腦嘅，咁然後咧就有一個 MCP 嘅 server 即係服務器啦，即係點樣去連接呢個 MCP 咧去你嘅工具嘅。咁 MCP client 咧就最多人用噶啦，就係可能係 Claude 嘅 desktop 啦、Cursor 啦，或者甚至乎好似係 Cherry Studio 啦呢類啦，留意翻咧呢類客戶端咧係一定要 download 落去你嘅電腦入邊嘅，因為佢好多時咧有幫你管理埋你電腦裏面嘅一啲檔案啦，或者佢會用你嘅電腦去寫一啲 program 出嚟。咁我自己咧就多數用 Claude 嘅 desktop 啦，同埋 Cursor 嘅，但係因為咧 Claude 咧係需要 VPN 啦，同埋咧都建議大家咧係用付費 plan 去用嘅，因為免費版咧佢得好少嘅 quota 啦，通常好快就爆嘅。比較容易喺香港用嘅就係 Cursor 啦，或者係 Cherry Studio 啦、Chatwise 啦呢一啲啦。咁我咧就已經將今日嘅影片嘅內容咧會放喺個群組入邊咧，俾大家免費 download 翻嘅。因為入邊咧我會有好多呢啲關於裝 MCP 嘅 link 啦，或者係關於裝唔同嘅客戶端係點樣，又或者大家咧如果想用 Claude 咧，咁都喺群組裏面咧有一個免費嘅課程咧，教大家點樣註冊 ChatGPT 等等嘅工具嘅教學嘅。咁亦都同時可以應用喺 Claude 嗰度噶啦。MCP server 咧亦都有好多。我會喺群組入邊咧放入大量嘅唔同嘅 MCP server 嘅 link 咧，俾大家去揾適合嘅嚟用㗎。咁我相信大家見到 MCP server 嗰啲教學流程咧、安裝流程咧，都會覺得好頭痛㗎，因為好多唔識嘅 terms 啦，冇 programming 底啦，包括我自己啦。點知咧，因為我發現咗一個 MCP 嘅 server 係叫做咧 MCP installer， 佢係識得咧幫你安裝 MCP server 嘅一個 MCP 喎。咁即係話咧，只要咧你俾你想安裝嘅 MCP 嘅 server 嘅 link 佢咧，佢就會識得幫你睇晒啲文件啦，跟住直接咧就幫你做埋個安裝嘅。咁今日咧我就會一步一步教大家去安裝呢個 MCP installer， 同埋咧同大家咧測試一下咧叫佢安裝另外一個 MCP 工具嘅。不過留意翻啊，呢個 MCP installer 咧暫時咧只能夠用喺 Claude 嘅 desktop 嗰度嘅。咁首先咧大家咧需要預備以下幾種工具嘅，一咧就係一個叫 Node 嘅 JS 啦，第二咧就係一個 Python 嘅 3.1 或者以上嘅 version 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叫 UV， 一個用喺 Python 嘅一個快速嘅管理器啦。而最緊要咧就要 download 翻 Claude 嘅 desktop 版本。咁點樣安裝 Node.js 同埋 Python 呢？大家咧首先咧可以去佢嘅官網下載翻對應你電腦嘅版本嘅。咁安裝之後咧，打開 terminal 啦。如果你喺 Windows 機咧，就開 command prompt 啦。咁就打以下呢一段 pip install uv 啦。咁跟住咧 enter 咧就可以直接去就會自己安裝噶啦。
因為你已經安裝咗 Python 啦，咁佢自己會識得去 run 嗰段 program 嘅啦。咁其實全部都係 copy and paste 嘅，大家唔使好擔心。係啦，咁第二步咧就係安裝喺你嘅 Clock Desktop 入邊啦。咁點樣做咧？首先咧，我哋喺電腦入邊咧揾翻呢一個 file 出嚟先，呢一個 JSON 嘅 file。咁如果係 Mac 機咧，就會喺呢一個 link 嗰度；Windows 機咧就會喺下邊呢一個 link。咁大家咧如果咧你揾唔到咧，因為如果你係第一次裝 MCP， 佢係未必已經 create 咗呢一個嘢㗎。咁唔緊要嘅，你可以打開你嘅記事簿啦，或者係 text editor 啦。咁之後咧就將以下呢一段曲咧擺落去，跟住咧再 save as 咧一個 .json。咁咧，咁佢就會變咗一個 JSON 嘅 file 㗎啦。咁留意翻咧，每次咧我哋加一啲新嘅 MCP 咧，都需要改動呢一個 file 嘅。每次加入咧，其實就唔使每次都擺晒呢一段曲嘅。其實咧，你留意翻咧，佢有個 pattern 嘅。咁只需要擺呢個上面嘅呢一個開括號啦，同埋去到下邊整翻兩個刪括號嘅時候咧，呢一段入邊嘅內文咧就得㗎啦。好，咁安裝好之後咧，我哋就熄咗個 clock 啦。再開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新嘅 MCP Installer 嘅 MCP 功能啦。咁安裝好之後咧，重新開過一次 clock 咧，你就會喺呢個位咧見到咧佢有啲唔同嘅 MCP 工具已經安裝喺度啦。咁其實佢即係 clock 其實真係幾好用嘅，因為佢本身已經可以連結埋你嘅 Google Calendar、Gmail 等等啦。咁但係譬如話好似 WhatsApp 呢啲咧，佢呢啲入邊咧，其實係啲咩咧？就係佢嘅 MCP 可以做到啲咩嘅？就係譬如話佢可以幫你 search 個 contact 啦，佢可以幫你揾翻個 chat 啦，係啦。咁跟住佢亦都可以幫你 send message 啦、send file 啦等等嘅，或者幫你 download 一啲 media， 即係你可以叫佢 download 一啲相啊或者片翻落嚟啦。咁另外 file system 呢一個咧，就係佢可以幫你去讀取你電腦嘅 file 啦，幫你 create 一啲新嘅 directory 啊，幫你去寫，即係幫你去 write 一啲 file 啦，即係幫你改一啲 file 啊咁樣。咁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MCP installer 啦。咁已經係 install 咗啦，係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咧，譬如話我而家想裝一個新嘅 MCP 要點做咧？首先咧，我哋咧去揾咗一個我哋想裝嘅 MCP 先啦，係啦。譬如話我想裝呢一個啦，咁我就可以叫佢啦。咁留意翻啦，當你開始安裝之後啦，咁佢好快咧就會自己咧 run 到咧所有嘅 Python 啦，或者係入邊佢需要嘅一啲功能。咁然之後咧，喺佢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要開翻頭先嗰一個 JSON 嘅 file 啦，改咗呢一段嘢啦，將呢一段嘅曲咧 copy and paste 翻落去你嘅 JSON 嗰個 file 裏面啦。咁記得咧留意翻咧嗰個Python 啦，嗰個 file 咧係嗰條 link 係咪同呢一個咧係吻合嘅？如果唔係吻合咧，你都可以問翻 Clock 究竟你嗰個 Python 嘅嗰個 file 喺邊嘅。成咗安裝之後啦，搞完呢個 JSON 嘅 file 之後咧，我哋就要熄咗嗰個 Clock 嘅 desktop， 然後重新再開一次嘅。翻嚟啦，佢開咗之後咧，其實大家咧可以去翻左上角咧Clock 嘅 file，Clock 嗰個位啦，跟住揾翻去 settings 咧。其實呢度咧就會見到 developer 呢個位，就會見到一啲咧你已經裝咗嘅一啲 MCP 喺呢度嘅。咁同一時間咧，你哋係開呢個新嘅 Clock 嘅 check 嘅時候咧，其實喺呢度咧都會見到已經裝咗啦，係啦。咁呢一個新嘅 plugin 咧就係一個可以幫我哋做 SEO 嘅一個 MCP 啦。咁到時我哋可以俾條 link 佢，叫佢幫我哋去做一啲 on page 嘅 SEO set up 嘅。咁咧就會真係好方便啦，因為以後咧其實大家咧見到咧真係。有咗 MCP 之後咧，我哋成個 AI 咧係真係方便好多，即係好似頭先我都有即係咧我都有示範啦。譬如話咧，我剛剛都有叫大家去睇下咧，去 test 一啲你哋網站裡面嘅 link 啦，或者係叫佢去某一啲網站幫你 click 一啲嘢啦，打一啲嘢啦咁樣啦，甚至乎係 WhatsApp 啦，去 send 一啲 message 啦，俾唔同嘅一啲 group 啦。因為 WhatsApp 嗰 part 咧其實都幾好用嘅，因為如果你唔係淨係即係攞嚟睇下 message 啊咁樣啦，而係咧譬如話可能有唔同嘅一啲 language 咧，你可能係需要 manage 一啲唔同嘅
language 嘅 group 咧，其實你可以咧直接咧就用 MCP 咧，用 AI 咧，叫佢幫你寫某一啲 language 啦，去同佢傾偈啦，幫你去 draft 一啲 message 啦，咁亦都可以幫你 search 一啲 message 裏面究竟有啲乜嘢資訊啦，叫佢幫你記錄低。簡單啲講咧，有咗 MCP，譬如話我哋見到呢紮工具 list 啦。其實可以叫佢 WhatsApp 度揾下，喂，我今日有冇約咗啲咩 appointment 啊？有嘅話，叫佢幫你喺 calendar 嗰度加翻落去啦，然後可能 send 翻個 email 去通知翻你自己啦，或者甚至乎佢可以幫你喺你嘅 Google Drive 入邊去做一啲 search 嘅。咁呢一個真係俾咗 AI 呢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對手啊，去真係幫佢落手去做嘢嘅。咁頭先咧都示範咗好多咧 MCP 嘅安裝方法啦，同埋唔同嘅用法嘅。咁當中咧當然嘅，我都遇到好多問題嘅裝咗 MCP 嘅時候。咁大家咧如果遇到問題咧，其實就唔使問我嘅，因為咧我而家咧就好習慣㗎啦。我遇到咩問題咧，我就 cap 翻個 screen 問翻 ChatGPT 啦，或者問翻直接喺 Cloud 度問翻佢，喂，我安裝呢個出咗啲咩問題喎？你可唔可以俾我解決方法？咁其實我哋都係 follow 翻佢嘅要求。咁佢唯一有個好處咧，就係佢而家已經可以幫你 read 到所有網站啦。你俾條 link 佢啦，你好 specific 話俾佢聽你要做啲乜啦。其實佢完全咧已經可以落手幫佢做。因為頭先咧我剛剛都示範咗一個去用browsing 嘅一個 MCP 咧，我大家都會擺翻啲 link 喺下邊。咁其實佢係好處咧，就係其實你可以指定一啲網站叫佢入去啦，包括幫你 click 一啲 link 啦，甚至乎咧幫你咧去填一啲 form 㗎，或者幫你去揾一啲資料出嚟啦，去做一個 RAG 啦等等嘅。咁其實呢一個咧，我覺得咧先係實際應用到 AI 嘅一個方法嚟嘅。咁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做好多 automation 啦。其實 automation 咧係我覺得係要學嘅。咁我而家都 draft 緊好多關於成個學 AI 嘅流程，因為我發覺咧好多人都好 confused，即係究竟我點樣為止真係學到用 AI 咧？因為好多以前我哋嘅可能舊年講緊半年前嘅用法同而家都唔一樣。咁而家我哋已經有咗 MCP 啦，咁 Google 亦都有 A2A 啦，A2A 又係另外一個協議啦。咁但係暫時我都未真係應用到嘅。咁但係另外譬如話我近來都做好多譬如 Vibe Coding 啦，因為 Vibe Coding 咧，譬如話我用一啲特別嘅AI coding 嘅工具之後咧，再配合埋我原先做過嘅一啲 automation 咧，係真係好正地已經係做到一個工具出嚟去用㗎啦。咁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其實唔需要識 coding， 你都可以用創意咧去開發更加多嘅一啲網上嘅工具俾人哋用啦。咁呢一個就係 AI 強嘅地方。咁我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先，下一次咧我就希望咧可以為大家咧介紹更加多咧關於點樣去應用 AI 嘅方法啦。咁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方面嘅題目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分享俾你嘅朋友，話俾佢知咧 AI 咧終於可以有一對手啦。同埋話俾佢聽，你已經知道乜嘢 MCP 啦。咁我哋下次見，拜拜。